有時候旅程入邊嘅一啲嘅小遺憾，或者將來會成就更加美好嘅旅程。記得喺5年前我第一次歐遊，遊走巴爾幹半島，其中一個景點就係去歐洲小國斯洛文尼亞嘅 Lake Bled 布萊德湖。佢係一個好似童話故事般嘅湖泊，不過當時天氣好差，我哋只係望到白茫茫嘅一片，完全睇唔清楚山上面嘅城堡、島上嘅教堂。就係呢一個小小嘅遺憾，成就我今次 honeymoon 再度回訪斯洛文尼亞同埋 Lake Bled， 令我更加愛上呢一個俾奧地利、匈牙利、克羅地亞同意大利包圍住嘅前南斯拉夫加盟國。佢係一個比台灣更加細嘅地方，同時融合咗唔同國家嘅文化特色。正正係因為佢夠細，斯洛文尼亞每一個景點距離得好近，一般呢都唔過1個鐘車程。喺呢10日，我哋只係需要轉3間 apartments 就可以去晒所有嘅主要景點，好輕鬆咁樣遊走阿爾卑斯山雪景、鐘乳石溶洞、地中海，感受到歐洲唔同嘅風情，好輕鬆咁樣慢慢食、慢慢玩。我哋由香港搭漢莎航空到法蘭克福 Frankfurt， 機程大概13個鐘左右，然後再轉一架細機到 Ljubljana， 即係斯洛文尼亞首都。喺呢程機，大家會望到奧地利同埋斯洛文尼亞境內嘅雪山同埋湖泊，有美景相伴。呢75分鐘嘅機程絕對係一種享受。話咁快，我哋嚟到 Ljubljana 機場啦，四周圍都貼有 I feel Slovenia 嘅旅遊標誌。呢個口號同埋標誌由2006年一直沿用至今。綠色背景代表住呢一個國家嘅豐富天然資源，而 I feel Slovenia 呢一句口號包含埋 I feel love 嘅意思。Slovenia 係全球國家英文名裏邊唯一揾到 love 呢個字嘅國家。你話呢個連名都咁有愛嘅國家，係咪好適合嚟 honeymoon 度蜜月呢？Ljubljana 機場係我去過所有嘅機場裏邊最細，亦都係最安靜嘅，只係聽到遠處嘅車輛引擎聲。可能因為呢個國家嘅人口比較少，只係得200萬，亦都唔算係非常之出名嘅旅遊國家，所以航班嘅需求量唔太多，班次亦都比較疏。不過都係件好事嚟嘅，等車嘅過程裏邊，我哋可以靜靜咁樣欣賞呢一度嘅雪山美景。Slovenia 嘅巴士都好準時㗎，按翻時間上車就可以㗎啦。時間表可以喺 Ljubljana Bus Station 或者 Arriva Slovenia 揾到，而車飛就需要用現金直接同司機買。我哋上咗車啦，準備去我哋第一個目的地 Bled 布萊德。你見到 BLED 呢個字，好自然就會用咗英文嘅拼音讀 Bled， 但係當地人呢係讀 Bled 嘅。我哋住嘅 apartment 喺 Bled Union Bus Station 附近，去 Lake Bled 啦，去食嘢同埋去超市買嘢都好方便㗎。我哋住嘅房呢係叫做 Apartment 3 Graph，3 Graph 就係我哋第3日去嘅斯洛文尼亞國家公園嘅名稱 3 Graph National Park。而家帶大家去參觀下我哋住嘅 apartment 啦。呢間房嘅原因就我好中意佢啲家私全部都係白色啊，俾人嘅感覺好舒服啦，好 clean 啦。咁我會話呢一間屋咧係 IKEA 嘅樣板屋，佢係應該係嚟自 IKEA 嘅，我都99%肯定啦。我又認得呢張床喎 ，IKEA 嘅 Lolly 系列啦，電視櫃呢一個係 Hennes 嘅系列啦，見到呢一張係可以伸縮嘅子宮床，我諗大家都應該平時喺 IKEA 嘅都有呢個印象。我覺得呢一個係我成間屋裏面最中意嘅地方，台邊同埋喺窗邊，咁就有好多嘅光線射入嚟，即係俾我嘅感覺，我會覺得好溫馨啊，好舒服，令我覺得好開心、好愉快嘅用餐嘅地方。咁我帶大家就嚟到呢一間屋，我會覺得都係個非常之精彩嘅地方，就係呢度嘅露台啦，喺度 chill 下啦，喺度可以飲下酒啊，傾下偈啊，跟住之後睇下陽光啊，其實都係好舒服嘅。喺呢間咁舒服嘅 apartments， 我哋要好好休息。聽朝我哋就早啲起身去行 Lake Bled 啦。
早晨，而家係斯洛文尼亞時間朝早8點半，喺我哋 apartment 沿住一條直路行10分鐘就到 Lake Blitz 啦。喺 Lake Blitz 朝早嘅光線係最靚，所以咧我哋要把握最佳嘅欣賞時間同埋角度。我本身咧以為自己已經好早噶啦，點知咧已經有人咧喺湖裏邊玩緊一啲水上嘅活動。Hello，我哋嚟到 Lake Blitz 啦。咁咧而家見到山上面咧都有建築物啦，其實咧佢係一個城堡嚟嘅。跟住我哋會圍繞呢個成個湖一個圈啦，大概要行2個鐘左右。Lake Blitz 最與眾不同嘅地方就係有湖中島，而湖中島上面有一座教堂，旁邊有一座小山，上面屹立住一座城堡，而成個 Blitz 小鎮都被阿爾卑斯山懷抱住，有晒童話故事最迷人、最浪漫嘅元素。我哋而家嚟到湖嘅另外一邊啊！我哋同咗咧嗰個島咧越嚟越近啦，見唔見到咧？就喺上面啊，呢度啊，超近呢！根據當地嘅傳統，如果喺呢個教堂舉行婚禮，新郎呢佢就要孭住新娘行上99級樓梯作為考驗。去呢個教堂呢係需要搭船過去嘅，又或者可以選擇游水。不過我哋想講喺中午落雨之前，可以去到欣賞 Lake Blitz 嘅最佳位置。我哋呢就決定放棄參觀教堂，繼續沿住湖走。我哋而家咧準備上山啊！聽講咧喺山上面個 view 咧望落去個湖咧，其實係最靚嘅。大概要行25分鐘左右啦。好斜啊！救命啊！希望上到山睇靚景啊！開始漸入街景啦！哇，見唔見到越嚟越靚啊個 view？我哋仲要繼續上啊！加油啊！原來仲未完嘅，後邊仲有條超恐怖嘅樓梯等住我哋啊！驚咗啊！中大伏啊！點算啊？行呢條樓梯嘅時候真係會驚到腳軟㗎，因為級與級之間真係好斜。不過我比較擔心落山嘅時候點算呢？行完呢個樓梯，再行多3分鐘就會見到呢個觀景台，係欣賞 Lake Blitz 最震撼嘅視覺。5年之後，我終於重臨此地，見到呢一個景呢，我真係好感動啊！我好想呢坐喺度望住個湖一日。不過我哋留意到天氣就嚟轉差，我哋呢要趕落雨之前落山離開。沿途我哋見到好多好靚嘅野花同埋草地，我忍唔住要奔跑啦！我哋終於落到山啦，嚟到呢個呢好靚嘅草地啦，開滿晒啲野花。除咗我哋今日行嘅小山，其實仲有好幾個欣賞 Lake Blitz 嘅好地方，大家呢都可以留意下。好啦，我哋終於落到嚟個湖啦。啱啱咧消耗咗咁多體力咧，我哋係需要食翻餐豐富嘅。聽講咧附近啦，應該其實都唔係附近嘅啦，要行10零20分鐘，有一間好好食嘅 pizza。我哋一陣間去睇下。呢間 pizza 店好近 Blitz 嘅 Main Bus Station， 亦都係 TripAdvisor 入邊喺 Blitz 頭幾名嘅餐廳。好多人都介紹食佢嘅 Toscana pizza， 有 basil 啦、Parma ham、車厘茄、Barrica cheese 同埋意大利黑醋。呢個 combination 咧，基本上係冇得輸噶。我老公都話呢一度嘅車厘茄係佢人生入邊食過最甜最好食嘅。pizza 嘅餅底外皮脆內軟，我哋呢兩個食咗一個 pizza 都有少少飽。一個咁大咁足料咁好味嘅 pizza 都只係18歐，
大概150蚊港紙左右。我哋留咗少少肚，去披薩店附近嘅一間 coffee shop 食到嚟 Blitz 一定要食，以 Blitz 呢個地方命名嘅 Blitz Cream Cake， 即係酥皮奶油蛋糕。Blitz Cream Cake 咧，佢嘅發源地係 Park Hotel 入邊嘅 Park Cafe， 呢一款蛋糕已經有70年嘅歷史㗎啦。不過咧，我哋最後揀咗呢一間 coffee shop 嘅小店食呢個 cream cake， 因為好多評論都話呢一間小店嘅 cream cake 比 Park Cafe 更加出色同埋性價比高。我哋一於去試下啦。我想講咧，佢呢一個black cake 咧，比我想象中好質。佢上面呢一個係有少少似拿破崙佢嗰個脆卜卜個皮啦，跟住佢個 cream 咧係一啲都唔漏嘅。然後下邊呢個就好似係有啲類似吉士嘅，咁有好多唔同嘅 layer， 我都覺得好好食喎，比我想象中好食好多。果然係非常之好食㗎。不過呢一間 coffee shop 就冇湖景睇啦。如果想一邊睇湖景一邊食蛋糕，可以考慮去 Park Cafe。食完 Blitz Cake 就開始落雨啦，我哋呢返 apartment 休息下先。等到夜晚，我哋去咗附近嘅一間餐廳食燭光晚餐，亦都係我哋 honeymoon 之旅第一餐正式嘅 dinner。呢間係 Blitz 非常之受歡迎嘅餐廳，呢間餐廳係家族式經營，而且超過380年嘅歷史，相信係 Blitz 入邊歷史最悠久嘅餐廳，所以呢，一定要預先 send email book 定位。我好中意呢，佢用咗大量嘅木材，有一種 vintage 嘅 farmhouse 感覺，但又不失溫暖同埋浪漫氣氛。我哋分別點咗豬仔髀同埋牛面豬燈，佢嘅份量超大，佢啲肉呢炆得好腍，好出色。不愧係 Blitz 最受歡迎嘅餐廳。如果仲有胃口嘅話，記得叫埋佢嘅 lava cake。不過呢，我哋呢食得好飽啦。今日過得好圓滿啊！終於俾我如願以償欣賞到 Lake Blitz 嘅美景。我哋呢就返去 apartment 休息先，早少少瞓，準備聽日嘅密集式國家公園 day tour 啊！記住收睇我哋下一集啊！內容呢更加精彩同埋刺激。拜拜。